月十號三點三，希望見到你哋。Thank you。咁其實淨係諗主題都諗咗好耐咯，即係其實都同公司諗咗好多好多嘢，咁最後就香港亦都即係喺呢咁多年裏邊冇咗好多個我哋好尊敬或者好巨星嘅歌手咁樣唱翻佢哋嘅歌啦，咁因為我都係喺呢一行出身。都好想去唱翻，即有好多歌系我由细个听大嘅，咁就决定咗用呢、這个，即系呢一个做主题咯。只碟最难系反而系拣歌呢一 part 咯。我唔唱呢首，佢系唔系唱呢首好啲？呢首多啲人识我，我唔中意呢首，即系大家会多啲呢啲拗叫。但系最后都攞到个中间位嘅，因为我有时我自己拣歌。聽到某一首歌，你會突然間觸動到你啊！曾經有個譬如一個故事，好似呢首歌講緊嘅嘢，或者你會諗起一個人，咁就會好容易令到你投入到嗰首歌裡面。最中意啦，或者最印象深刻就係抱緊眼前人嘅，好得意嘅，好玄妙嘅呢首歌係 Barry 就幫我做編曲。跟住到我聽翻呢首抱緊眼前嘅時候咧，咁我就成個夢，即係我曾經有一個夢，係夢見妹姐，我就伏咗喺佢嘅即係懷抱裏邊喊。咁我嗰個夢好短嘅啫，即係我淨係我唔捨得你咁。但係佢好靚嘅個樣，係好似個天使咁靚，白色發光咁樣，好微笑，但係冇講過嘢。咁當我錄抱緊眼前嘅時候咧。那個夢的情景就直情是突然間走翻曬出嚟，咁我呢首歌我錄咗半個鐘唔使就錄完啦，同埋個編曲嗰個感覺咧，完全是 match 曬我個夢境裏邊嘅嘢咯，係啊，最難度高反而是家居嗰只，即係嗰只係無語問蒼天，因為啲字好密，那個編曲我好唔同啊，即係佢係一個。西班牙款咁樣嘅編曲，咁變咗我要諗下應該點樣去唱，但係去到最尾咧，你一定要聽到聽曬咯，因為佢係好得意嘅。我哋前面係好西班牙 feel 咁樣，但係一去到最尾咧，就淨係我一個人唱曬一紮 harmony， 就突然間去咗另外一個境界咁樣嘅，好得意嘅係。Barry 啦，咁啊打鼓有 Lawrence 啦 ，bass 就阿瓊哥啦，咁啊彈琴就 Well 啦，咁呢幾個都係我啲好朋友，我啲兄弟，即係亦都係我前輩，咁亦都大家合作過好多次，默契係要培養出嚟，係咯，揾翻一班好朋友去，佢最了解我，因為係。即係譬如我同 Barry 咁樣，我完全係信賴佢。喺呢十首歌裏邊編咗好多唔同嘅曲風嘅 style 俾我去演繹。我亦都相信聽眾咧，即係你譬如你套 HiFi， 你去追求好靚嘅聲，你唔係淨係想局，即係亦都唔係想局限係聽某一類歌噶嘛。你都希望哇！原來我套 HiFi 可以試一啲咁勁嘅歌，又有唔同嘅效果出嚟，即係我想做一啲特別啲嘅嘢咯，即係將歌唱好咯，最緊要係將呢件事去做好，而唔係話淨係為咗做 HiFi 碟，即係做發燒碟而出發燒碟咯。即係因為我自己雖然我都仲係唱緊一啲舊嘅歌或者翻唱歌，但係喺我自己心態裏邊，我會覺得。每一首歌由不同的人去演绎，或者不同的时代、不同的编曲，都会有不同的效果出来。